知道晒，何必再問啊？但係小慧係無辜嘅，你已經偷過曹寶堂，點解你唔可以放過佢？係嗰晚係我引你入破廟，我喺支蠟燭度落迷藥，你聞咗自然就會暈低，跟住我就偷咗你身上嗰幅藏寶圖，點知突然間安少偉入咗嚟，我咪唯有殺佢滅口咯。而我當日係着住青青件衫，安少偉見到我背影，咪以為我係青青。我一路以為阿狗係一個不識世務嘅柔弱女子，我估唔到你咁心狠手辣，你原來係一個蛇蠍美人，係我袁承志有眼無珠。講嘢，點解唔講？我無話可說，你要殺嘅就殺啦！我曾經喺小慧墳前立誓，我一定要手刃仇人，我要替佢報仇。你呢個咁冷酷嘅女人，你到底有冇感情？你對我好，有冇半點真情？冇，我潛伏都係江湖，就唔會帶半點感情。我一直都喺度利用緊你啫。我一路接近你，係想你對付三幫四寨嘅人，仲有闖王同埋五毒教。你以為我會對你動半點真情咩？你實在太天真啦！如果你係男子漢嘅，就一劍殺咗我！走！你真係唔殺我？由今日開始，我同你恩斷義絕，今生今世唔好俾我再見到你。你今日唔殺我，他日必定會後悔。你知唔知自己做緊咩啊？你就咁放佢走？當日你話殺咗小慧，就即刻攞把劍嚟殺我。而家你明知係嗰個女人做嘅，你居然放走佢？你仲記唔記得嗰日我哋喺小慧姐姐墳前，你同我擊掌立誓，你話過你搵到個真兇，會一劍殺咗佢，為小慧姐姐報仇。而家你居然放走佢，你點樣對得住我？點樣對得住小慧啊？